近嚟咧 Tubulars 有啲新嘅線咧，就有啲升級啊，有 Mark II 嘅 RCA。今次咧就係試咗呢一個4系、6系同埋8系。究竟呢3條線唔同嘅系列喺唔同嘅價位上面嘅分別究竟有幾大？佢係美國牌子啦，仲係美國製造嘅。6A Mark II 同埋4A 咧，佢嘅插頭都係用呢個黃銅鍍金做導體嘅。咁去到8A 咧就升級咗做呢個鈦銅，個插頭多咗個鎖定嘅結構，lock 得更加穩固啦。4A 嘅線咧，基本上就唔係話新嘅代數嚟㗎啦。不過咧，佢呢一個都主打係性價比嘅。咁以呢一個音響線材嚟講咧，佢嘅價位咧其實都叫相對吸引啦，同埋咧係會比較上容易入口嘅。6A Mark II 咧就已經換上咗新做工啦，咁啊所以咧就會有第二代人聲嘅定位啊、空間感啊，同埋嗰個離傷感咧會遠勝於呢一個嘅4A 嘅。8A 嘅 Mark II 咧就相對比6A Mark II都平均咗喎嚇，嗰個低頻同埋高頻嘅位置啦，再加埋咧嗰個定位同埋背景嘅乾淨度咧，都係有明顯嘅提升嘅。你計翻個器材大概10% 左右嘅錢去攞嚟買線的話，咁嗰個價錢啱係8A Mark II的話咧，就唔好諗啦，直接去啦。我建議大家咧就自己上去雅永音響啊，試一試條線啊，咁多條線究竟咧你聽開啲乜嘢，同埋咧嗰個聽出嚟嗰個台感覺究竟係點咧？呢個先最重要啊！